我哋喺粉嶺搭56K 小巴，沿住衛奕信徑第10段行入去平南石澗嘅起點，然後我哋就一直上啦，見到草裙埔之後，我哋就轉翻入呢個嘅南涌郊遊徑，然後我哋又落翻去石板潭呢邊嘅，經過廁所就落到去噶啦。玩完之後，我哋就行翻出去搭小巴走人咯喂。今日去平南石澗、平家石澗啊！嗱，我哋而家起步啦，衛奕信徑第10段。嗱，泥料啊，落雨啊，3號風球係咁噶啦，邊個叫你出嚟啊？嗱，着完又要除啊，你睇下。好啦，交通擠塞啊，開始向上進發啦，我哋依家。哇，呢個瀑布好宏偉啊！啲人唔知走晒去邊喎，好過癮喎！哇，繼續爬上去啦，過唔到個瀑布啊！真係得啦，掂咗碌嘢真係。一個圍9大石澗啊！好啦，又要爬瀑布啦喂，爬上嚟啦喂。正所謂爬瀑布啊，係一個好好玩嘅挑戰嚟嘅。哇，好玩啊！呢個窿我都要啊。好啦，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啊，全部行啦喂，有剎錯冇放過喂！哇，哇，呢個真係靚啊！唔得啊，我都要過去影下，真係。非常之壯觀啊！咁樣上去又唔係話，上嚟啦，同志們，上到就上啦嚇！成班喺下邊咧都唔知搞乜，唔上嚟嘅。上去先啊咁啊！減速嚟上啊，唔好講咁多，哎呀！咁係啊！我膊頭都過唔到，冇可能穿得過㗎喎。好啦，依家咧撤退啦，搭小巴啦。你都估唔到呢度咧有個天后廟喎。